嗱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個海景樓。嗱，依家咧落住雨，Lily都嚟拍呢個屋苑俾大家去參考。因為呢個屋苑咧，第一近深圳啦，第二近香港啦，而且由深中通道翻香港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佢依間啲屋苑咧係現樓㗎。嗱，你可以見到歡迎回家啦，係好多人已經入住咗㗎啦。咁呢個屋苑咧，佢嘅一個景觀靚啦，園林景觀都做得非常之靚仔嘅，同埋咧。哎呀，要攞把遮先得，因為落雨啊！嗱，呢度咧係第一近深圳啦，啱啱講咗啦，同埋咧佢依家咧係可以望到海景嘅喎。依家賣緊嘅單位咧有89平方啦，有110平方啦，同埋123平方大面積嘅。咁佢依家呢度咧，佢嘅一個單價咧都相對嚟講係比較優惠嘅。你諗下，12,000蚊嘅單價就可以買到海景樓啦，而且仲要係現樓喎。現樓啦，同埋佢依家發展商咧有送家電啦，咁家私咧到時揾Lily買樓，Lily去送全屋嘅家私俾你啦。依家發展商咧佢係送全屋嘅家電嘅，同埋一個產權嘅車位啦，同埋咧佢呢個小區咧佢有游泳池啦，同埋有會所啦，同埋隔空層咧都有一啲健身嘅器材㗎。係啦，咁依家咧就真係好大風啊，因為我攞住把遮都攞唔住啊。咁我哋咧就依家去樣板間睇下啦，同埋睇下我哋嘅一個海景單位啦，可以望到一線嘅海景喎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樣板間睇下。咁靚嘅海景，中意嘛？呢度係一線海景喎，嗱，一線望到海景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個紅樹林嘅。呢個屋苑咧係每一戶咧都係朝南啦，而且每一戶都可以望到海景嘅。我身處嘅呢度咧係89平方嘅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。嗱，見到呢個露台嘛？露台咧係非常之闊㗎。由我呢度咧到攝影師嗰邊咧，其實係有差唔多成6米嘅一個露台嘅，非常之闊啦。嗱，咁我哋入到嚟睇下入邊嘅佢嘅一個格局啦。嗱，呢度咧係一個客廳嚟嘅，客廳咧嗱都好闊，放咗梳化啦，呢邊就係放電視啦，仲好闊嘅一個空間啦。同埋呢邊咧係一個餐廳，餐廳位咧可以坐到5到6人嘅一個餐台嘅。咁入邊咧就係一個 U 字形嘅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咧到時交付俾大家嘅時候咧都係咁樣做好交付噶啦，3件套啊、櫥櫃啊，全部都係贈送嘅嚇。同埋咧呢邊咧入戶大門呢度咧有一個我哋有個鞋櫃贈送啦。係啊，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咁依家呢度咧有間房，呢間房咧都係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海景㗎，同埋咧可以出到一個主露台嘅一個方向嘅。咁對住呢邊咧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，到時咧都係做好晒俾大家噶啦。咁呢邊仲有一個兒童房，兒童房咧都唔細㗎，嗱，可以做到衣櫃啦、床啦，擺落都空間都還有比較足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係帶埋套間㗎喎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亦都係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休息嘅呢個地方啦。咁呢邊咧擺到床啦，三邊落床咧就有好闊落嘅空間。咁呢邊到時可以擺啲相啊，放部電視都可以㗎。嗱，呢個窗我哋望出去咧都可以望到好靚嘅一個海景。嗱，咁呢個咧係89平方嘅一個3房2廳2衛嘅。咁我哋去睇一個大積一啲嘅單位啊。嗱，呢個咧係110平方嘅一個4房單位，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喎。嗱，入到嚟咧，呢啲係一個交付嘅標準啦，呢個鞋櫃都係交標嚟嘅，包括呢個指紋密碼鎖咧都係交標啦。同埋我右手邊呢邊咧係有間房嘅，咁佢依家咧就係鎖咗門，我哋睇唔到嘅，係啦，展示唔到。咁呢間房咧係與露台佈建咧有贈送一半面積㗎。咁佢呢個單位咧贈送嘅面積都比較多嘅喎，係啦。咁嗱，我入到嚟咧係南北對流啦，呢邊係餐廳啦，呢邊係客廳啦咁樣嘅。咁首先我哋睇下客廳呢邊，咁佢係做咗一個封窗嘅一個設計嚟㗎啦。嗱，呢個露台都好闊嘅，呢個露台咧就比啱啱我哋一個89平方嗰個露台咧闊咗好多嘅。咁嗱，呢邊示範單位呢邊咧就做咗咁樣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到時呢邊咧可以用嚟掛嘢啦，都可以㗎，同埋咧可以裝飾啊咁樣咯。嗱，咁佢出邊呢度咧望出去咧就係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泳池啦、泳池景同埋我哋一個園林嘅景觀啦，同埋可以望到海景嘅喎。雖然前面有2棟樓咧喺度阻住，但係我哋咧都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嗱，咁出到嚟咧就係呢邊啦，我哋嘅一個餐廳嘅位置。餐廳咧我哋可以擺一個長方形嘅台啦，同埋可以擺一個圓形嘅台都可以嘅。咁呢邊咧我哋到時可以做一個酒櫃啦，都可以嘅。嗱，咁呢邊就係廚房啦。
廚房咧都做咗一個大嘅 U 字形嘅廚房啦，我哋見到嘅3件套啦，包括上邊嘅櫥櫃啦，呢啲全部係一個贈送啦同埋交標嚟嘅。咁呢邊做咗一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位嘅。嗱，咁呢邊有個好大嘅一個採光窗，呢個採光窗望出去咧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少少一啲園林嘅景觀啦，同埋外邊嘅一啲景觀嘅都非常之靚嘅，同埋有個生活嘅露台。咁呢個露台咧佢係預留咗嘅，咁2個露台咧我哋可以留一個啦，封窗一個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咁出邊就落雨啦，我哋就唔推出去睇啦。咁我而家睇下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咧其實佢都有做咗，呢邊有3間房啦。咁呢度係一個長者房嘅，長者房咧都可以通出去到我哋一個主露台嗰個方向嘅，同埋可以望到海景㗎。嗱，呢邊咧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公用嘅一個洗手間。咁呢邊就係一個兒童房啦。嗱，咁到呢邊就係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就係做得比較大啦，同埋咧佢呢邊咧有一個衣帽間嘅位嘅。咁示範單位咧就做咗咁樣嘅一個開放式嘅一個衣櫃啦。咁到時我哋咧可以呢邊做嘅門啦咁樣嘅，係啦，到時就唔會顯示個廁所個門口咧對住床啦。咁入邊就係一個洗手間啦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嗱都做好咗啦，同埋有個飄台個位。咁呢度咧係110平方嘅一個4房2廳2個衞生間啦，同埋佢嘅做咗一個南北對流嘅，仲有一個更大即嘅123平方嘅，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咁呢個咧係123平方嘅一個4房2廳2衛啦。咁到時咧呢度個空間咧可以自己去利用翻嘅喎，同埋呢度咧會有個門啦，消防門嘅。咁入到嚟嗱，呢啲我哋見到嘅都係一個交付嘅標準啦，包括呢個鞋櫃啦，同埋呢個密碼鎖啦，都係嘅交標嘅。同埋呢度咧都有一間房咧，都係以贈送嘅一個露台佈建啦，都係有一間房嘅。入到嚟嗱，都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123平方嘅一個大嘅戶型嘅。咁如果係人多咧，可以揀呢2個大嘅戶型都可以嘅。咁呢邊呢個餐廳都非常之大㗎，擺到一張圓台啦，係咪好似豪宅咁樣嘅一個感覺咧？同埋呢個廚房咧都非常之大嘅喎，你可以見到呢個廚房，話呢個廚房一個比一個大，畢竟佢個戶型大咗咧，佢嘅廚房個各方面咧都會大咗好多嘅，包括個魚油嘅雪櫃位啦都非常之大嘅，同埋個採光窗咧都好大嘅喎，係啦，睇下我哋嘅一個生活嘅露台，生活露台咧都好闊，同埋咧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園林嘅景觀同埋出邊嘅景㗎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，客廳咧都好闊啦。睇下個露台，我哋嘅一個生活嘅露台，唔係呢個係咯，呢個主露台。同樣咧，我哋可以望到海景㗎。嗱，呢個一線海景係非常之靚啦，同埋我哋89平方嗰個望出嘅景觀咧係一樣嘅，可以望到一線海景嘅。可以見到我哋呢個露台，呢個露台係非常之闊嘅喎。嗱，呢個露台。因為佢有2個露台啦，到時咧如果係有想封窗嘅咧，都可以封一個留一個都可以㗎。同埋呢邊我哋可以種啲綠植啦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去睇下我哋嘅一個休息區，休息區咧都係呢邊有3間房啦，又咪2個洗手間嘅。咁呢邊咧同樣有一間房咧通向我哋主露台嘅一個景觀啦，同埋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同埋呢邊咧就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到時咧。呢啲我哋見到嘅咧都係一個交付嘅標準嚇，同埋呢邊咧都做咗一個兒童房、公主房嚟嘅。主人房咧就喺呢邊啦。主人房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咁呢個主人房可以放到張2米嘅大床啦。嗱，做咗2邊、3邊落床，仲有可以放到床頭櫃嘅。同埋我哋同樣都有一個衣帽間嘅。咁到時咧衣帽間我哋可以整佢有個門嘅咁樣嘅衣帽間都可以嘅。入邊就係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嗱，咁呢度咧係有個飄台位，飄台位係贈送嘅，我哋內地嘅話，咁望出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如果你有考慮咧係想買近深圳啦，又近香港咧，我覺得呢邊咧就非常之好啦，因為我哋呢邊個屋苑咧係比較靠近深圳嘅，由我哋深中通道翻到去深圳啊、過關啊、翻香港都非常之方便啦，同埋呢邊嘅配套咧。同埋呢邊嘅配套咧，目前嚟講咧，呢啲生活嘅配套都係有嘅，都可以食嘢、買嘢、行街啊，都係有啦。同埋呢邊咧，佢依家嘅一個價錢啦，都相對嚟講比之前都係優惠咗嘅嗱。咁如果你有考慮近深圳咧，我覺得呢邊咧係比較適合嘅，同埋咧可以望到咁樣嘅海景啦。如果你對景觀啦有要求啦，同埋想望海景嘅咧，呢邊咧可以考慮一下嘅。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咧，歡迎 WhatsApp 我啊。